又嚟到紅陽之劫嘅年份啦。今個月咧就係甲午火辣辣，木火就同盟越燒越旺，得唔得？但係冇水啊嘛，得唔得？你有冇水啊？有，你都有財，個袋有財，個袋又有財，得唔得？我皮包仔都有財㗎，得唔得？點解要用皮包啊？因為皮就係生啊嘛，我生日啊嘛，係嘛嚇？唔好講埋呢啲嘢啦。我講翻今日咧就開始咧就已經係5月4號啦，聽日就五黃皆空，加上係端午節嘅日子，大日子嚟嘅，得唔得？好，聽日咧就係5，唉，乜都係5啊，係嘛？咁但係咧，如果你覺得自己咧身弱身強都唔緊要，記得聽日12點鐘。12點係午時，得唔得？係踏正午時，最多去到3刻。嗱，午時3刻，最多去到3刻。咁啊，攞對舊嘅皮鞋，咩鞋都得㗎啦，拖鞋都得。但一定要寫住左腳隨窮啊，得唔得？右腳寫住就上邊啊，用紅筆寫住隨病。咁將呢個鞋用個紅色膠袋包好佢。嗱。午時3刻㗎咋嚇，午時3刻㗎咋。喺呢個3刻前，將對鞋抌去你哋嘅垃圾房，得唔得？抌之前就話隨窮隨病走去，福星高照，財運入我家門袋，咪俾你佢啦，得唔得？你做得到嘅，記得啊，得一日㗎咋，第二日唔好揾師傅啦。祝願大家福星高照，端午節快樂！